食完即係補啊，補咩男人？壯陽啊 ！Hello baby， 我哋而家嚟到廣州，呢度就係為食街。呢個咧就係天麻魚頭湯，呢個係白菜燉湯。大家可以飲咯，揀咯，隨便揀你最中意嘅菜式咯。飲一杯，飲杯！哇，呢個係啫黃鱔啊，好肥美啊！食完即係補啊，補咩男人？黃鱔煲仔飯，香噴噴。哦。黃金膏蟹、滑滑豆腐煲、雞油筍殼魚，幾香啊，幾野味，唔錯。咁呢個就係住家式嘅無骨雞頭菜蒸。OK， 呢個西，哇，我最中意西嘅，好多西嘅，乜西都中意。你哋中唔中意食西啊？沙律加魚子醬，8年嘅內地出品，一口已經可以食晒，仲可以化妝。關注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。